大家好，我哋係下達華研讀中心下達花 Yeshiva 一個聖經教導平台，喺2008年成立。你有冇聽過或者讀過古代猶太文獻呢？如果你係基督徒，你冇可能會答冇。諗一下，聖經豈唔係古代猶太文獻咩？就係呢個原因，現代聖經讀者要跨越好多嘅障礙去明白經文，過程一啲都唔容易。下達華研讀中心一直致力將聖經文化、語言、考古、地理研究嘅成果轉化為可用嘅材料，採用查案嘅方式，配以常理思考經文，務求帶現代讀者進入聖經古代世界，睇到經文嘅精彩，讚嘆作者嘅厲害。呢種獨特嘅研經方法，我哋會用 BASICS Basics 呢個字嚟代表，就係聖經考古、場景考據、常理考究嘅意思。我哋想將過去研究嘅點滴喺呢個 podcast 同大家分享，誠意邀請大家同我哋一齊步進聖經世界。好啦，我哋嚟到第9堂嘅羅馬書，咁就當然啦，每一堂我哋因為時間關係啦，就好難好詳細、好仔細咁逐節去睇啦。咁所以你見到我以往一路 handle 每一堂咧，都係俾好多嘅背景俾大家，又希望明白咗啲背景之後咧，嗰段經文咧本身段經文會親自説話，因為咁你就知道咧，即係保羅藉住呢一段講乜。我哋嚟到第8章嘅時候咧，就有啲困難啦，因為呢章咧都幾長。咁所以咧就似乎中間咧係有一個 break 嘅，即係有一個轉咗個主題。咁所以我哋就今次咧淨係由1到17節嘅啫。咁如果大家記得第8章講咩咧，就係如今在基督裏，我哋不再被定罪啦，係咪？就係呢段啦。咁似乎就係好開心㗎。上一段咧就我哋一路讀嘅時候咧，一路哇好慘啊！立志行善由得我，只是行出嚟又跟住邊個可以救我脫離呢個垂死嘅呢啲嘅掣肘咧？係咪？一路讀好慘，突然間去到第8章咧，就成個圖畫唔同晒。不過我哋未睇之前咧，我哋溫翻少少，我哋由第一課一路講到而家嘅 highlight 咗一啲嘅部分。嗱，就咁開始嘅時候咧，當保羅講到呢個福音咧，特別係佢強調係神嘅福音啦。咁我哋已經探討過咧，當時保羅經歷過咧，就係佢從一個嘅宗教嘅制度裏面出咗嚟啦，咁就跟隨咗耶穌啦。大家仲記得嗰個片段嘛？咁就係事情發生喺邊個城市？大馬士革㗎。咁當時咧就係佢喺路上又已經遇見耶穌，跟住就盲咗眼啦。嗱，咁我哋就已經講到咧，好不幸地喺耶穌嚟到地上嘅時候咧，當時喺一個宗教體制裏邊咧，本來個體制應當係好嘅，幫人去更有效率地去認識神啦，去親近到佢嘅。但係好不幸個體制咧，慢慢地變咧，咁結果咧喺裏邊嘅人咧就有一份好深嘅屬靈上嘅驕傲啊，咁即係宗教上嘅驕傲，咁就好慘啦。結果咧就經歷唔到上主嘅同在喎，咁結果我哋嘅主耶穌嚟到啦，咁好明顯係彌賽亞係神嘅兒子，甚至乎喺約翰福音裏面講咧，主耶穌係我哋嘅造物主添。咁好不幸地咧，喺呢個制度裏邊嘅人咧，連佢哋自己嘅造物主都唔認得，係彌賽亞都唔認得，係上主所派嚟嘅佢嘅兒子都唔認得。咁即係呢個制度咧，已經係帶人離開緊神噶啦。咁所以喺嗰時咧，我哋已經話緊咧，呢兩邊咧，其實都係宣稱緊係按住聖經而去開始嘅，即係喺個宗教制度裏邊都係用聖經嚟建立噶。但係一路建立嘅時候咧，就一路走歪咗。咁另外一邊咧，主耶穌咧嚟到地上嘅時候，重新解過好多嘅經文，然後咧佢建立一個群體。呢個群體咧，去到最後咧，雖然受盡許多的苦，但係咧就發現有神嘅同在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recap 翻當時成個嘅情況啦。嗱，但係咁即係又如何啊？嗱，我哋知道啦，當時真係有個咁嘅體制，係會帶人離開神。嗰班人要經歷福音嘅話，唔係單單信，係要經歷福音。佢要毅然離開嗰個體制，離開嘅時候咧，受好多苦嘅喎。
係咪？我哋睇福音書都見到譬如喺約翰福音描述到，凡認耶穌為基督嘅都會被趕出會堂啦。跟住保羅佢自己咧，佢經歷咗改變之後咧，喺翻大馬士革，即係冇幾耐嘅啫，咁就已經有人想殺佢啦。佢仲要喺個城牆嗰度，由一啲人幫佢用個籃嚟吊出嚟添。咁所以又如何咧？我哋而家知道個制度係有問題嘅，但係原來要真係親近我哋嘅神咧，就要離開呢個制度，因為制度係帶我哋錯嘅方向。嗱，就算我哋知道又如何咧？今日有幾多人，如果佢發現佢自己身處喺咁嘅境況，會真係有咁大嘅勇氣毅然離開個制度啊？有冇啊？會唔會啊？唔多喎。咁即係嗱，我哋一路讀咗咁耐，由第一章而家嚟到第8章啦，7章尾。我一路反翻去望翻每一章講嘅嘢嘅時候，我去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：那又如何？係咪？咁如何咧？有啲乜嘢？即係我而家見到個分別啦。咁又如何咧？咁嗱，跟住我哋會睇到保羅講到罪啦，用咗3個唔同嘅字啦。即係佢描述嘅內容裏邊咧，我哋可以揾到有3個希伯來文字關於罪嘅，咁就係過犯、罪惡同罪孽啦。咁我哋見到亦都代表住喺五經裏邊嘅故事啦，亞當夏娃同埋嗰條蛇啦。而之後咧引述到詩篇嘅時候咧，亦都刻意地用翻呢3種嘅罪顯明翻出嚟噶。那又如何咧？我哋知道原來罪有咁多唔同嘅範疇嘅，有一啲原來咧就係破壞咗我哋同上帝之間嘅關係，有啲咧令到我哋走錯咗方向，我哋唔中個紅心，有一啲咧就導致我哋咧好多嘢扭曲晒嘅。那又如何？今日有幾多人好緊張罪？好似聖經裏面所講，我哋同罪掙扎去到流血嘅地步，有冇？冇啊！我哋會點㗎？隻眼開隻眼閉咯，係咯，立志行善由得我，只行出嚟由不得我咯，係咯。咁我都係人咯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咪繼續咁樣落去咯。嗱，咁所以知道咗，那又如何咧？跟住喺第4部分咧，即係第2章嘅12到29節咧，我哋當時談論到咧，原來上主睇我哋咧會睇外邊同埋睇裏邊啦。然後咧，保羅咧就佢分享到佢自己嘅睇法咧，就係最終咧藉住主耶穌咧，上主係會審判人嘅內心噶。嗱，咁又如何啊？即係我問緊嘅係，乜嘢推動我哋行去一條正確嘅道路上邊呢？如果我哋要好似保羅而家講緊咧，佢自己就係改咗一個制度，由一個制度出咗嚟，佢付上好大嘅代價，自己要謙卑落嚟啦，承認自己以前行嘅路全部錯啦，而且咧以前成個制度咧佢係有份參與去建立過，仲要係非常活躍嘅嗰個，即係佢 deal with 晒呢一切啦，而謙卑咗自己落嚟啦。到佢離開嘅時候咧，又會俾人追殺嘅，跟住去鼓勵一個佢以前迫害嘅群體啦，然後幫佢哋再穩固落嚟啦。嗱，乜嘢推動佢喺人生裏邊要做啲咁困難嘅選擇啦？經歷過咩困難？即係佢嗰種制度裏邊，即係佢唔經歷過咧，就佢點知道裏邊嘅問題嘅？佢喺個制度裏邊似乎做得幾好喎，係咪？佢自己講到佢同班嘅同學咧都冇人夠佢厲害喎。即係一定要讀書讀得好，即係優異生，咁主耶穌就會呼召啦，係咪啊？咁啊死咯！我係尾唔係第尾就尾二啊嗰啲嚟嘅。anyways， 我哋想要真嘅嘢。嗯哼。OK， 係唔係啊？係唔係啊？真係，即係人有個天性係想求真嘅，
真係？如果真嘅話咧，我諗即係唔會有顏色之別啦，係咪？係咪啊？即係你知我咩顏色㗎啦？咁啊，當然我就會睇對方咧，一定係揞住隻眼唔肯睇真相啦，係咪？唔關事，唔關事，冇關，係咪？咁啊，係唔係啦？我哋係咪真係天生係求真相啊？未必㗎，好多人寧願活喺一個大話裏邊嘅，因為個大話舒服啲啊，係咪？真相太過痛苦啦，係咪？咁乜嘢推動我哋啦？即係嗱，我哋講咗咁多，保羅講咗咁長篇幅，到底即係那又如何咧？係咪？跟住我哋亦都講到底我哋建立緊嘅一個體制啊，定係一份同上主之間嘅關係？嗱，咁又係加呢句那又如何咧？咁點樣影響我哋？點樣衝擊我哋咧？好啦，我哋亦都傾談過咧，就係其實用咗唔同嘅圖畫啫，都係講緊同一樣嘢。based on 大家都based on聖經。但係你可以攞住聖經嘅字面咧，然之後你記得我哋有一堂咧好詳細去睇嗰個 kashrut， 即係嗰個飲食條例啦，由好少嘅經文又引發到好大量嘅應用。咁即係話所有五經裏邊嘅吩咐咧，就變成嗰種咁嘅應用咧，就係一個非常複雜嘅一個制度啦。咁而家我哋知道咧，當時第一世紀耶穌嚟到地上嘅時候咧，嗰班人經歷咧，原來係有另外一個方向嘅喎，原來就係主耶穌個方向。咁你見佢咧喺安息日可以治病嘅喎，可以趕鬼嘅喎，又俾啲門徒咧猜啲麥子嚟食嘅喎，咁又冇事嘅喎。咁即係話同嗰個另外一個制度式嗰個嘅宗教咧係啱啱相反嘅喎。唔單止咁喎，當主耶穌登山變像嘅時候咧，天上有聲音落嚟嘅喎。咁如果呢個人係犯晒上主嘅誡命，點解上主會企喺佢嗰邊嘅咧？唔單止喎，佢登山變像嘅時候，唔單止上主喺嗰邊，摩西同埋先知嘅代表就係以利亞，都喺嗰度。摩西代表律法啦，即係律法同先知兩個嘅代表都站喺耶穌嗰邊嘅。咁即係話，對於當時宗教制度嘅人嚟講，即係冇可能嘅事嘅，即係佢哋就會期待摩西一定企翻喺我哋制度呢邊嘅，耶穌一個係叛變者，冇可能嘅。咁結果咧就係啱啱相反，令到佢哋想都想不到。即係保羅係其中一個，佢就係咁諗嘅。咁嗱，又如何咧？制度其實有冇佢嘅好處嘅啫？有，實在好多啊嘛，係咪？嗱，譬如你信主20年，我點樣可以即係測量到你嘅靈命係去到咩位置啊？到底仲係嬰孩階段啦、年青人階段啦、成熟階段啦，去到已經係可以俾 counsel 嘅，即係有智者嘅身量咧？點樣可以 measure 到？嗱，有個制度就唔同啦。如果你成功地高呼咗呢啲嘅制度啦，跟住每一堂每一樣嘢嘅教導啦，咁你做足晒呢一切啦，咁啊滿足咗呢個制度嘅要求，咁你咪去到呢個 level 咯。咁你 show 到你有張咁嘅證明書，咁就已經我就知你去到呢個 level 咯，係咪？但係如果咩都冇，淨係淨係講嘅就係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，咁點知你有幾成熟啊？咁所以制度一定有佢嘅好處噶。嗱，咁有乜嘢推動我哋真係尋求緊嘅，唔係建立一個制度，真係想越嚟越親近我哋嘅主啊？有啲乜嘢推動力咧？嗱，呢堂我哋就談到呢啲，見我問來問去都係同一個問題。嗱，跟住我哋談到咧就係，多謝大家收聽。關於今集更多嘅參考資料，可以睇返資訊欄。下次再見。